俾我嚟你屋企，我以為你有第二個添。你而家咪上咗嚟咯！你又話唔識煮嘢嘅，個廚房都 OK 你啊。等你煮俾我食啊嘛！張相影得咁肉酸，我攞走先啊！我第時俾翻張靚啲嘅你啊！哦。Sorry。如果係 Steve，佢會比你忙得仲耐。等等。Ivan。喂，嚟啦！啲血未變色，應該死咗唔夠3、4個鐘頭。阿 Steve 話佢唔返去住，我要 send 埋個 email 俾佢先。喂 ，Ivan， 3年前嘅一宗兇殺案，同樣留低咗2個避孕套喺現場，避孕套入面殘留咗少量嘅精液。呢單案到而家仲未揾到兇手，而2單案嘅犯案手法極為相似，可能係同一個人做。仲有啊，死者叫沈石泰，係一名中國籍男子，未婚，廣州市長大，35歲。5年前以專才身份輸入嚟香港，喺一間叫大金證券公司度做 AE。佢喺香港冇親人嘅。自己喺灣仔星嘉悅豐閣租咗個單位住。喂，咁你叫 Chloe 上去死者公司攞料啊！我依家上緊死者屋企睇，喂，通知埋阿 Steve。
3年前呢單 case 係阿 Steve 負責，佢比任何人更加了解呢個 case。啲指紋點啊？阿 Ken 話最快都要5、6個鐘。死者公司咧？問過佢啲同事，佢話佢平時好少出聲㗎，但係同佢最熟嗰個係佢上司 John Chan。身份記錄，我哋要留低同案件有關人士嘅照片。你同沈石泰熟唔熟啊？我係佢直屬上司，所以比較熟。你有上過佢屋企嘛？冇。咁你最後見佢係幾時啊？大約尋晚5點半到咯。但係你啲同事話你尋晚做到好夜先至走喎。我公司琴日有個 IPO 上，我都喺公司瞓咗2晚，今朝先正走。咁你今朝幾點離開公司啊？大概10點半咯。然後咧？然後翻屋企沖咗個涼，跟住食咗個早餐，之後去咗我女朋友屋企。大概2個鐘頭之後，再同佢食咗個 lunch。食完 lunch 我就趕翻公司開會。不過呢個呃佢嘅，其實我係同我呢個 lover 出嚟吹吹風就真。因為我女朋友唔中意我揸電單車，話危險喎。咁就喺我享受緊嘅時候，我女秘書就 call 我，咁我咪約咗你嚟呢度咯。你都好好記性喎。OK 㗎。咁你話你2日冇瞓，咁點解你唔翻屋企休息啊？我係話我2晚喺公司瞓，唔係冇瞓。有冇人可以證明啊？公司嘅 staff 卡有出入記錄，有24小時嘅 CCTV， 都可以證明我冇離開過公司。你係警方可以喺 office hour send 封信去我哋 admin 會通知 IT 會知會 legal。呢啲視像記錄咧係防止啲員工喺買賣股票嘅時候出蠱惑，更何況涉及到一間新嘅上市公司嘅機密資料。如果有第三者要睇，一定要得到 CFO 同埋證監會嘅 consent。咁 IT 就會去西環嘅災難應急中心嗰度攞翻啲打出嚟咯。陳生，方唔方便問你一個生活習慣嘅問題？隨便啦，不過太私人嘅我係唔回答。你會唔會放一個冇相嘅相架喺個書架上面啊？唔會。好，唔該晒你啊，陳生，唔阻你時間啦。不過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我哋警方係會叫你翻嚟協助調查。歡迎。如果你有任何資料提供嘅話咧，你可以打呢個電話揾到我哋。再見。
check 過晒我哋呢邊，冇一個指紋係吻合嘅。阿 Ken 而家過緊移民局。喂，叫阿 Ken check 埋 John Chan 個指紋啦。阿 Steve 陣間會同移民局打個招呼啦。